玫瑰經祈禱咧係好有意思嘅。不過咧，如果你要有心咁樣念玫瑰經咧，就唔好咁快，要慢慢念。因為如果你太快念，就咁一隻碟切出嚟10分鐘、10幾分鐘念晒咧，就冇乜意義嘅。不過如果你要慢慢念嘅話咧，你要有意思咧，要成20分鐘時間。咁你話，哇，每日20分鐘時間念咁長嘅經，邊有咁多時間啊？嗱，其實咧，你唔係一定需要一日念晒嘅，你係分開5日念㗎。一傳玫瑰經有5端，星期1念1端，星期2念1端，一直到星期5。咁樣星期6、星期日休息。咁你每日咧用大概5分鐘時間，唔係好多都有5分鐘5分鐘念1端，慢慢念，好有心咁樣念，咁就好有意思啦。所以記住咧，玫瑰經你唔需要多，唔需要急，只需要有一個每日一個簡單少少嘅祈禱5分鐘，星期1至5啱啱好5端咁好開心嘅事嚟嘅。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念珠或者念珠環咧，可以幫我哋大家喺念玫瑰經嘅時候咧，冇咁易分心咁樣就幫我哋唔使我哋分心數住念到邊度念咗幾多次咁樣嘅。咁就最簡單嘅咁啲普通嘅念珠啦，譬如呢啲木嘅念珠，就算好靚嘅念珠咁喺耶路撒冷買翻嚟嘅，用嗰邊嗰啲木嗰啲橄欖樹木做嘅一啲念珠。咁就呢個大粒啲啦，呢一個咧就係細粒啲嘅念珠啦，都係由耶路撒冷嗰度嚟噶啦。咁就呢個咧我都唔知係木抑或膠啦，呢個就係嗰個形狀就比較上特別少少嘅咁就有另一種嘅念珠。咁就仲有啲咧，呢啲咧就係夜光嘅，咁而家因為呢度光啦，所以你唔能夠睇得到啦。咁就如果你夜晚咧，咁就熄晒燈咁樣嚟到念嘅話咧，咁呢串咧就係夜光嘅念珠。呢個咧就係一啲又係一般我哋成日用嘅念珠啦。咁呢個好似啲珠咁嘅銀色嘅銀色嘅念珠，咁就都好靚嘅咁就銀色嘅念珠。有一串念珠咧就好細嘅，咁就我所擁有嘅念珠咧最細就呢串啦咁就呢一串咧就係我都係念過2次嘅啫，用呢串念珠念玫瑰經念過2次嘅啫，咁就咪好細，咁就你又可以話念得好辛苦嘅，因為細啊嘛，但係你又可以話使到我更加能夠專心去祈禱，因為咧細要好小心、好慢咁樣嚟到去念但呢個我都覺得幾有特別、幾有意思嘅，慢慢念咁就呢一串咧就我經常我哋念嘅念珠啦，用嘅念珠啦。咁就有咩唔同咧？同其他念珠就係咧呢串念珠咧，比其他念珠咧一來我中意啦、靚啦，二來咧特別靈嘅，因為念得多，所以咧靈嘅。所以如果你串念珠念得多嘅話咧，都係會靈嘅咁就因為你一路摸一路轉一路摸嘅時候咧，慢慢咧佢就會比較上比其他念珠靈一啲啦。如果你串念珠係好啞色嘅或者唔得靈嘅，咁就證明咧你自己咧就好少用你嘅念珠咧做念玫瑰經啦。或者咧我要念多啲玫瑰經。呢串咧就係比較上大嘅一串念珠啦。咁樣就我留翻第日用嘅，唔係而家用嘅。點解第日用咧？呢個咧比較上大啲嘅念珠咧，適合我年紀大嗰陣時用。到我年紀大嗰陣時咧，可能手震好論盡摸嗰啲珠細啲嘅時候，好難摸到咁樣。同埋年紀大咧，論盡咧會容易唔見咗啲念珠所以呢一串念珠咧就最啱我持得可能20-30年30-40年嗰陣時用啦。呢串係一串都好靚嘅大啲嘅念珠你咧都可以買定一串，見到啱嘅時候咧揾可以買定啦，唔係成日會見到一啲咁大串嘅念珠嘅。除咗念珠之外咧，仲有啲念珠環有唔同類型嘅念珠環。呢啲咧就我哋叫念珠指環啦，呢啲又係指環啦，呢一個又係指環啦，呢個又係特別啲嘅咁就嗰個可以擘大擘細嘅個指環。就呢啲就大過啲嘅念珠環啦，呢啲就大過少少嘅，呢啲係大少少嘅。咁就唔同嘅念珠環咧，咁樣其實即係方便攜帶唔使袋住念珠，同埋咧你有時坐車嘅時候念咧，有啲人中意坐車嘅時候念玫瑰經，咁就方便咧可以咁樣念，就唔使好似成串咁樣咁論盡唔係好夾。
咁就所以有唔同嘅設計嘅念珠環，有啲好靚，例如呢個咁樣好靚嘅念珠環啊，咁就所以念起嚟咧都幫助我哋更加能夠虔敬，更加能夠求人。其實最簡單嘅咧就係你有10隻手指，10隻手指咧其實就係最好噶啦啊！我哋念玫瑰經嘅時候，咁10隻手指咁樣一端玫瑰經10次聖母經，10隻手指啱啱念完咧就念晒。所以用手指咧，其實都係一個最簡單、最方便又最天然嘅一啲工具。